6點幾又係食晚餐嘅時候啦。咁去咗一間連鎖快餐店，買咗個春雞2人套餐。咁裏邊有2個葡撻啦，2杯凍檸樂，同埋一隻春雞嘅。咁個葡撻呢，就個皮就唔係好夠牛油香啦。如果同某一間專賣雞嘅快餐店嚟講，就差少少嘅。但係呢個價錢其實冇得要求咁高噶啦。但係你問好唔好食呢？ OK 嘅，我覺得正常水準啦。好，另外一個葡撻呢，留返食完隻雞呢先至再食。好啦，而家就等我試下隻雞嘅味道 O 唔 OK 先。首先呢，就試下隻雞嘅雞腿啦，咁啊同呢個我哋一般食嘅雞翼嘅雞腿差唔多大細啦。聞落去就唔錯嘅，個香味都 OK 嘅。咁食落呢，就你要好 juicy 呢，佢又未去到咯，但係唔係太過差嘅，我覺得正常水準咯。呢個套餐都係69蚊，抵食㗎，大家可以試下嘅。